於咩咧？點做到咧？今次唔使加希望，你睇你知啦。聽啊，講埋呢單嘢先。阿特蘭大都而家嘅人咧啊，因為你唔死喎，佢個 GDP 嘅預計模型咧向下修訂咗美國第一季 GDP 預測係估計會升3.9%嘅，即係 GDP 正4%。二月尾咧，哇！佢一嘢就揈咗落去2%，3月頭咧再修正去4%。聯儲局都公開唱衰喎，公開話俾你知，喂，我哋美國係衰退喎，你睇下個 GDP 幾差，完全咧假數都唔做，係啊，真係冧啦，個市要冧啦，買嗰啲貨去啦，沽啦，而家 GDP 咁差，快啲沽貨啦，點解咁做咧？阿 Donald Trump 1.0嗰日咧就區連任所以咧頂住股市，一定係好嘅，升到癲嘅，咁所以咧第二次一定要投我啦。咁佢冇得連任啊嘛，咁所以咧佢唔需要頂住股市因為成績好啊嘛。咁而家係咩啊？天選之子嘛，咁就係幫美國解決兩個問題，所以個震盪同埋短期動盪咧一定要頂住。咁美國根本嘅問題係咩咧？我哋一陣睇到未你就知啊。咁 Fox News 咧前兩日咧就真係講埋Donald Trump啦。喂，咁啊侵啊，今年唔衰佢啊，Donald Trump 咧又左右下話冇，一定冇，佢咧好似手動，佢冇講喎，佢話咧而家係過渡期嚟嘅，所以大家要捱住。即係真係有啦，係咪？我講嘅有就係，但係不排除，即係我講話，佢話而家咧係過渡期，錢就好啦，即係中間會衰喎，咁咁衰，又衰退，咁點搞咧？買咩嚟咧？即係我哋呢個係我哋自己最關心嘅，係咪？咁咧，最緊要呢個巴菲特咧，2024年咧已經入翻。我未有咁多 cash 係咪？你知有排未？但係有排都升喎。我哋單人冇人俾啫，巴菲特我難嘅嘛。佢咧個掣又沽晒出嚟，所以咁咧佢就攞啲錢咧去買晒美國嘅2年期國債。但係我哋可以撳一個掣就即刻沽晒㗎嘛，係咪？咁咧我又撳咗呢個掣，咁咧我就拎晒買美債，美國短期債。